今日咧為大家示範 walking lunges， 即係箭步啊！我發覺有好多人咧都唔識得點樣去做一個箭步嘅動作嘅。今日為大家示範，記住第一樣嘢，步驟一，將個腹肌收實佢，我哋叫 brace 嘅 abs，OK， 然後踏前，膝頭哥向前，超越咗你個腳趾㗎啦 ，OK， 逐步去做，去到幾低咧？嗰個膕繩肌掂到你個小腿為止 ，OK， 然後再行另一步，千祈唔好急，慢慢去到。當你落到嚟呢個時候 ，feel 下你個囉柚係咪收實嘅 ，hamstring 係咪實嘅，然後先到下一個 rep， 下一個 rep 叫話伸展你嘅 hip flexors 去做，千祈唔好將個腹肌放鬆啊！一放鬆嘅時候咧，你個 posture 就會係咁樣噶啦，千祈唔好見到呢啲動作，挺直去，無論你拎住個 dumbbell 又好。巴標又好，都係 keep 住嗰個良好嗰個技術去做啊！其實點解要向前呢？其實我哋叫做箭步啊，箭步其實等於深蹲。深蹲嘅話，我之前講過啦，膝頭哥都係向前嘅，去咁做。咁呢個叫做 single leg 嘅 squat 就會係咁樣嘅形成㗎啦。明白？其實呢個 angle 腳嘅 angle 其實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希望以上提示可以幫到你啊！